OK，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喺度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 Torrens 呢一部嘅 MC1600唱頭放大器啦。咁呢個 MC1600咧就係大家可以體驗到精湛嘅德國手工啦，同埋德國嘅設計嘅。咁佢有一部全平衡嘅 MMMC 參考級嘅唱頭放大器啦，機身底部有43個嘅 DIP 開關掣咧，做咗一個精準嘅匹配、自定義嘅調音嘅。咁嘅 MC 唱頭嘅阻抗咧就可以由20至到1280盎，通過60個 DIP 嘅開關掣咧，做一個好精準嘅調校嘅。而 MM 唱頭嗰方面個電容咧，亦都可以由50至到600個皮發啦，通過12個檔位去到調校嘅。咁佢增益咧就由32去到68個 dB， 通過10個檔位去調節嘅。咁聲音質素方面咧，呢部 MC1600嘅聲音咧就相當之純正嘅。我哋可以喺唔同嘅review 嗰度咧，提及到咧，佢個低頻咧係有彈性，而且控制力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音色咧就好中性自然，可以好忠實咁反映到唔同唱頭同埋唱盤獨有嘅音色啦。咁佢嘅人聲同埋弦樂咧，亦都係好順滑、好細緻嘅。咁至於接線方面咧，呢個可以話係任何靚嘅唱盤唱頭都匹配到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全平衡設計啦，佢有balance 嘅真平衡輸入輸出，同埋 RC 嘅單端輸入輸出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值得提咧，就係 Torrens 佢都幾人性化嘅設計。呢個 local 嘅 Torrens 咧係有3隻顏色，個用家可以自己調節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同我哋公司聯絡嘅。咁今日時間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